今日同大家嚟大興村飲茶。哇！今日天氣咁好，我就嚟大興村呢間酒樓飲茶先。試下佢好唔好食先。咁快就嚟到呢間酒樓，洗洗碗先。其實嗌咗好多嘢食啊，超級多。呢個尖椒簡直燶到啊！燶到可以接受定唔接受咧？大家覺得？試下呢個叉燒先，好似好乾咁啊！哇！呢個叉燒唔係好掂，呢個蝦餃睇下先。頭先唔記得拍添，咬住一啖蝦餃呢個，試下先。好嚟形容。好啦，咁我試下呢個燒肉飯啦，試下先。即刻試一試呢個 ，OK 喎，燒肉有啲軟熟，有啲脆，燒肉可以超級多。呢個試一嚿先。呢個係腐皮卷，呢個腐皮卷，試下呢個腐皮卷先。哇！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啲脆脆卜卜聲？喂！哇！咁快就食晒啦啲嘢，睇。如果真係想試，大家自己嚟大興村呢個咁特別嘅村嚟試下啦。記得關注我啊！